嗯。好，咁我哋依家開始。好，OK。咁就係關於你從事緊呢個大型住宅區園林綠化一啲事業方面。哦，咁就係想問你，誒、你同你嘅團隊主要係會承接邊一啲類型嘅小區或者大型住宅項目嘅綠化建設同埋施工項目？基本上第一就係樓盤啦，樓盤嘅園林嘅方面綠化同埋景觀，另外一個就係私人別墅，呢兩個項目為主。好，咁樣你同你嘅團隊喺本地呢一個行業大概做咗幾多年？誒15年啦，15年啦，哦，咁十五年以咁都係老行家。可以咁講，係從事一個不變，堅持15年係啊，做一件事。係。咁點解你當初會揀喺你當地去做一啲呢啲綠化相關嘅項目咧？第一，首先就係嘅興趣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即係佢個前景啊，佢個空間比較大，所以就入行做呢行工作啊，就咁啦。好，咁你目前你間公司接得最多，同時口碑啊認可度最高嘅一啲綠化項目係乜嘢類型？主要都係別水嘅園林嘅景觀比如講係魚池啊、假山啊，同埋其他配套嗰啲綠化工程啊啲咁認可度比較高，做得比較即係服務到位，同埋做得比較細緻。好，對呢方面，咁喺咁多一啲工程同埋一啲服務行業，咁點解你當初會選擇呢一個住宅綠化嘅項目嚟到去創業咧？因為即係點講啊？而家隨住人們嘅生活水平提高啊，佢對生活品質嘅要求就越來越高噶啦，所以就覺得呢方面啊比較有前途，所以投身咧呢個行業就係咁啦。即係你覺得佢前景唔錯。係前景有前途，係，好。睇得到希望啊。咁喺你成立呢一個團隊之前，咁你本人或者你其他一啲嘅成員，佢哋有冇一啲從事之前從事過一啲施工啊、景觀設計啊等等一啲綠化相關嘅行業？即係有冇啲都冇經驗？冇經驗，冇經白紙一張，從零開始然之後就慢慢摸索，積累經驗，咁樣先就一直做落嚟。即係不斷探索。係，冇錯冇錯。係。啊，咁你哋啱啱喺起步嘅時候，即係你喺一啲經營啊、接單啊，同埋一啲市場嘅競爭入邊，你有冇遇到一啲比較大嘅困難？即比較係大嘅困，係或者有比較大嘅困難。第一就係你要開間公司，開間門店，誒，首先就係一個資金問題，另外一個就係選址問題，就呢兩個問題就比較咁嗰啲啦，其他就冇乜嘢其他都好應付好。啊。咁你係一個長期做呢一個住宅綠化項目嘅過程入邊，咁你覺得呢一份行業最值得認可同埋你收穫得最多嘅地方喺邊度？收穫最多就客戶認可啦，你做出啲嘢
人哋客戶欣賞，同埋佢哋對你嘅評價比較高，認可度比較高，咁係最開心噶啦啊，就係咁。好。咁目前你嘅團隊係一個個人經營啊、合夥啊，定係有其他方式去組成嘅一間運營嘅公司咧？個人經營，個個人經營，人經營，即係你係自己一個人。係。好。咁你方唔方便介紹一下，即係你由一啲客戶諮詢啊、方案設計啊、施工啊，到後期嘅一啲養護方面嘅一啲完整嘅交收嘅服務流程？流程咁樣之後比較長喎，簡短講下啦。簡短講下啦嘛。係。首先你就我哋接觸到每一個工地或者項目，首先就要電話溝通啦，電話溝通大家都係即係認可啊，有翻上下嘅意向啊，咁咧就我哋就第二步就去睇工地，睇工地，睇工地再交流，深入交流。大家睇過係有啲乜嘢切磋㗎，或者係意見方面要磨合，磨合好之後咧，我哋就會出方案，出方案之後就俾業主確認收回，收回咗之後，如果滿意咁過啦，咁樣子準備即係簽合同啊，簽合同付定金啊，各方面嘅搞好就進場施工。然之後咧就做完咗之後咧，我哋覺得係有個好收嘅質量嘅個項目喺入邊，我哋到時完成咗之後都會跟蹤，如果有乜嘢係做得唔啱，唔啱啊，或者係唔夠好嘅地方，我哋都會跟蹤，然之後處理。簡單啲講，係。咁都已經好詳細。好。咁目前你主要係靠邊啲方式嚟到一啲有新嘅訂單啦，同時又可以維護一啲老客戶啦，同埋又可以等佢哋去介紹一啲新嘅資源啊，即係人啊，一啲客戶俾你認識。首先就咁啦，門店啦，附近門店啊，你門店嘅入流量咯，流量嘅一個方面嘅客源，然之後咧就我哋每做一個項目都係每做一個項目就要我哋嘅要求就要達到將呢個項目嘅業主將佢作為係一個朋友或者咁個，然之後就做到佢令到佢滿意，然之後就令業主，然之後就帶動介紹客，自動願意咁介紹客源俾我哋做，咁我哋就做一個就變咗10，變兩個，兩個變4個咁樣子，咁發展落去，咁個模式又有一個。另外第三個咧就係微信啊，微信朋友圈有時發啲工程案例啊、圖片啊、視頻啊咁，仲有一個就係網上啦，視頻號同埋抖音喺網絡上啊，咁多方面發展啦，發源啦，你唔能夠單一或者係太過古板嘅，就係咁。即係你都覺得要有啲新啲嘅宣傳方式，同埋亦都必須要要打鐵還需自身硬，靠後備呢係方面。冇錯，係呢兩點，你唔能夠按照傳統嘅思維去做，因為而家互聯網時代，必須係依家互聯網獲取更多嘅客源嘅資源，係啦。咁你平時會唔會通過一啲網上嘅平台啦，或者自己一啲嘅案例啦，或者通過好似你話微信啊一啲方法嚟到推廣自己嘅業務咧？必須要互聯網而家嘅發展太快啦，超乎所有人嘅認知，必須係要喺互聯網上邊發表下多啲嘅視頻啊，或者係誒誒增加下佢嘅流量啊各方面。
咁結合行業嘅特點，咁喺一年入邊，你間公司喺最忙嘅時間同埋最淡嘅時間係邊啲時間咧？即係旺季同淡季。旺季啊，淡季啊，淡季我哋一般都係清明前後1個月，然之後旺季就到6月份之後到年底呢段時間都係比較忙，個時間段。好。咁喺目前，你哋當地嘅一啲住宅綠化市場環境底下，做你呢行方面嘅會遇到一啲咩經營方面嘅難題或者壓力？經營方面嘅難題，經營方面嘅難題，經營方面嘅壓力就即係5個啦，收錢啦，最大嘅壓力真係資金門收錢啦，即係收錢方面嘅難題。係，有時業主未必係履行得到，即使係我哋做得100%滿意，佢哋可能有時資金方面個拖欠嘅問題，最大嘅問題嚟講。即係客戶會拖欠問題。係，好。呢咁樣時間係咁呢個項目施工嘅過程入邊，如果遇到客戶需要改進一啲嘢，或者現場施工方面嘅問題，或者係一啲養護方面嘅問題，同埋售後嘅問題，一般你會點處理咧？如果就係喺合同範圍內嘅，我哋都會盡量去滿足。如果唔係喺合同範圍內咧，就變更就要增加一部分嘅費用。呢啲係屬於正常合理嘅現象。即係主要都係根據合同同埋即係當時嘅情況。係。好。咁長期從事你呢行，咁你積累咗最寶貴嘅經驗或者係一啲心得係乜嘢咧？喺經營方面。喺經營方面，首先就服務質量啦，你嘅仲有好多我哋如果做景觀嘅情況下，仲有一個技術經驗嚟呢幾方面啦。咁依家同你啱啱創業相比，你公司嘅業務類型、接單嘅一啲方法，同埋公司經營方面有冇一啲變化咧？變化咗啲乜嘢咧？好大，好大。你最緊要係線上，而家線上尋找客戶，因為實體本身係好難做嘅而家，多啲即係發表作品啊，各方面啊啲咁。即係喺實體轉變到去一個互聯網化嘅。係。依靠互聯網拓展。係。咁喺接下嚟呢一年，你間公司有邊啲嘅業務拓展咧？經營優化同埋發展規劃有邊一啲嘅短期方面嘅打算？方面打算都係穩中求突破啦。而家咁講就最主要都係要喺互聯網多宣傳，多拓展啲路數，多拓展啲門路，即係尋找即係都係喺揾一條銷路方面咯，擴展客源同埋揾一啲銷售方面嘅方向。即係你最而家咁嘅啫，就係即係經濟環境差，競爭大，你拓展客源啦，你唔就係唔能夠淨係死靠門面啦，要喺線上啦。
譬如講多啲發喺視頻號啊、微信視頻號啊或者抖音啊咁多啲做宣傳，咁俾人哋更多人睇到你個作品同埋你嘅產品質量，咁從而獲得更多嘅客源咯。好，咁問題就問晒啦。OK，好，早啲唞。好，拜拜。好，拜拜。